Hello，大咪家好，啊，咁我就係 Recamcraft 耶，咁歡迎翻到嚟 Telepath Survival Season 4嘅第5集啦。咁我係你哋嘅 host，咁我係 Recamcraft。我頭先好似已經講到 Recamcraft，不過算啦。咁今日繼續有人喺度啦。咁今日係2012年9月9號嘅朝頭早9點09分啦，即係香港嘅夜晚10點09分啦。咁有傻仔想去執書啦，咁我就唔俾佢執嘅。咁樣就係啦。咪傻啦你，大家即刻去啊！咁啊啦，咁就 fuck you。係啦，我哋上一集臨尾嗰度俾人 GJ 咗呢一度，俾人 GJ 咗天花板啊！我咁型，我都覺咁型嘅一段片咁大棵樹嘅，係啊，睇2分咁大五十五秒棵樹，嗰句我真係笑到好正啊！阿 Nick 講嗰句 fuck you，死咯扮唔到添，我要揾，我要揾，我要嘗試扮嗰把聲。哦，刪咗 game 聲喎，開翻可以開翻細少少，嘿，好似冇乜大分別。會唔會有人喺度諗緊我喺度整緊啲乜嘢，有啲乜嘢整緊之類嗰啲？咁都係慣常做法，就係你睇落去就會知㗎啦。咁樣我聽到，聽唔聽到？我聽到啊！嗰啲笑聲同埋嗰句，好搞笑我覺得。fuck you，哈哈。喂，講個笑話啦！我知你哋講笑話好叻㗎，咪話我唔識啊！你喺扮嘢，因為你曾經錄得一個講笑話笑死咗一個人嘅記錄㗎。打個 CSO，睬你都戇鳩。嗱，呢一句就已經好笑我啦，頂死咗啦！你開心啦！開心啊！要大家寫執書，睬你都傻。你係咪同你家姐一間房㗎？我冇記錯。你得糊啊！呵呵呵呵呵。行路一齊時，你會唔會同你家姐講？家姐行路我好驚啊，可唔可以同我一齊瞓啊？招啦你！唔通講中咗？唉，執書好啱啊！好多書啊！其實我覺得書多唔係問題啊，書厚先係問題。頂你啦！咁你同冇過有咩分別啊？咩啊？可你真係書係啊，多同書咁厚爭好遠喎。有幾遠？我一本美國歷史已經想死啦。雖然基本上我啲書都係放落卡嘅。最慘就係啱啱開學要拎啲書翻去 locker，拎佢落快。頂掉晒啲書喺 locker，跟住打後嗰一年都可以無事就咁 keep 住喺 locker 就得啦。哦，基本上都唔會帶翻屋企。ouch！除非為咗溝女懶晒要讀書咁樣攬住啲書。你做乜嘢啊？點解你孭住書嘅？我要拎啲書翻屋企啊！咁樣點解嘅？我要温書啊！叫哦，你好乖啊！唔會有呢個情況咯，我想講。討女神歡心就係咁樣啦。哦，你好成熟啊！咁樣，哈哈哈哈哈。人家班咯，咩啊？人家 B 班。唉，哦，有個礦洞喺度喎，要封咗佢。今集嘅目的係開始建造我嘅 dream house。而家放緊 floor two，放10世。話時話，你有冇曾經睇過啲片㗎？
你話我啊？係啊，我梗係冇啦，你都傻嘅，契弟嚟。係咪好 hurt 啊？係啊，我知道你一定有睇過 Portal 嗰段。頂你個肺啊！唔好再提添啊你，想宰你啊！你已經成為咗傳奇咯喺我個 channel 度。嗰段片係喺我 channel 入面最少人睇嗰段嚟，唔係咁。係咩？唔係啊。Oh fuck you bitch！我聽到佢啲聲都已經知道要死啦。我要整張床。哎呀，我啲羊咯，即係我有羊毛啊，咁點解我唔係合床嘅？我啲羊毛咧？哎呀，係啊，因為我冇鐵，所以我唔記得用。你諗住拍到幾時啊？我諗住拍到唔知啊，有嘢做，打追啊，唔使嘈。執輸啊！你傻啊！頂，我冇鐵啊，即係我切唔到羊毛啊，即係我又要等俾怪豬啊。本來諗住一覺瞓天光咁就冇事。未天光咯，你未瞓到？咩啊？你咪瞓到天光咯？乜春啊？唔係講緊現實咯。屌，你日招啦！傻仔。Oh my god！ ow！ 痛啊！哦，貓仔啊，好得意啊！我有一日問阿媽可唔可以養貓，佢同我講啲貓毛會搞到佢敏感，跟住我就同佢講呢隻貓唔會甩毛嘅，基本上佢冇。Oh crap！ 話呢隻貓基本上唔會甩，哎呀，呢隻貓基本上唔會甩毛嘅，可唔可以俾我養？跟住之後話咩貓唔會甩毛，跟住我同佢講黑貓，跟住佢就無視咗我啦。唔好笑。喂，搞錯啊！俾啲反應啦，係咪啊？嚇！你想我俾咩反應啊？你應該話你真係很有才啊！咁先係應該有嘅反應㗎，係咪先？因為我都知我很有才。過你啦！耶！我想執輸啊！你就咁拍完，我死都執輸我話你聽。咪喺度扮乖乖仔啦，明日上堂都瞓覺嘅。個班主任好鬼黐線啊！話你聽。哎呀，呢年唔使知好過。傻仔！你我知邊個啦。唔理啊！我真係去執輸啊！依家。唔理啊！你明明就係想上床跟住打 J，我話你知。我知你床下底收埋咗啲咩㗎。嗱，睇下靜咗啦。Parkour， Hardcore Parkour。要執輸唔俾你。妖收皮。等等。呢啲咪叫傻仔咯。其實聽唔聽到我講嘢呢？佢會無啦啦過嚟，其實我聽到㗎咁樣。佢就會我笑死個柒頭咁樣。好啦，我哋而家合嘢啦。咁我哋要合啲咩呢？咁我哋要合到一個 chest 嘅，因為我哋而家冇咗 crafting table 咯，算點啊？掉啲最冇用嘅嘢咋。Oh crap！ 我就嚟要去教堂啦 ，feel 到。
Parkon Parko，不過記下點合先。其實唔係記，我係要揾。屌佢間屋好嘈啊！哎呀，冇咗嘅。呢個應該係叫 frame， 係啦 ，support frame。Oh no，no，no，唔係呢個。S 字頭嘅妖食蕉。好似係呢個，唔係喎，呢個唔係 support frame。呢嚿係啦，就係咁合㗎啦。呢嚿係咩嚟嘅呢？我陣再解釋。你等我。好唔受控制我隻 mouse。搞掂，係啦。咁呢一啲其實基本上唔使合咁多，但係冇所謂啦。咁呢啲有咩用嘅呢？呢啲呢，其實呢，就係棚架啦，叫做。咁呢，佢呢，當你對住佢左鍵嘅時候咧，就會起嗰一格，起嗰一格，起嗰一格，可以擒噶啦。咁就好合適我哋而家要做嘅嘢啦。咁我就睇下有幾高先而家。咁呢個就可以喺一個 support frame， 唔係即係一個呢一啲再伸延多兩格出嚟嘅啫。呢個就係佢最多以承受到褪出嚟嘅咩？喂，呢度已經係塔頂。120，哦唔係喎，150幾先係高度限制喎。呢一度開始就係我嘅世界啦，係啦。咁我哋由呢一度開始興建我哋嘅家啦，咁冇錯啦。咁我想起咗咩啦？我就想起咗空中之城，而亦都揾咗張圖係有講到呢一個 Minecraft 世界入面可以起嘅，即係點講呢？嗰個圓圈啫。哇！條腰好痛，可以點樣起？咁就等我睇下先。1格、2格、3格、4格，咪等陣先。首先想起架23格圓圈先啦。1、2、3、4、5、6、7、8、9、10、11，要褪出11格。好啦，咁樣呢，主要材料其實我想用沙岩，因為沙岩個樣靚啲。咁我哋落去拎沙岩先。哦，呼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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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都係扣咗先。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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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so 都係嗰句啦，我之前都講咗啦，我係唔會用 equipment exchange 啦，所以大家喺呢個季度係唔會見到我玩 equipment exchange 嘅嘢嘅。
未必後期有可能會玩啦，所以我都 keep 住喺度先。即係我哋遲啲要大規模掘沙，好彩我哋係沙漠。其實我哋而家呢一個係咩biome呢？我哋喺 plain。 傻 Hello，仔，哈嗨，嗰度仲拍緊啊？係沙漠。我係啊，點啊？trap 唔係錯，哦，好難唔係拍緊嘅喎，都話拍1粒鐘，唔係拍30分鐘啦。一、二，咦，其實呢度可以，原來你拍緊片㗎？咦係啊嗨，哦，仲以為你喺度剪片添。你咪白痴啊！好耐冇見。月光之近嚟二，㗎。你又講人哋全名啦，四、五、六、七、你唔理啦，你 cut 咪得咯。11，唔 cut 片，唔 cut 聲，我會 cut 片唔 cut 聲。即係點講呢？我會剪片，但係我唔會理啲聲，即係我唔會理你哋講啲咩。我費事喺度聽住，究竟邊一度再 cut，嘥時間。3、4、5、6、7、8、9、10。咁我應該點叫佢呢？嚇！喂， 2、4、6、8、唉， 10、11。我想問下點解嗌佢有幾？我想問下有咩問題啊？唔係我唔知點樣叫佢。你平時都唔係嗌佢全名㗎啦，你搞笑啊？我平時都係嗌佢全名㗎。唔係咯係啊，喎，跟住呢，就打橫伸出去3格，即係1、2、3，1、2、3。我喺度起緊國際太空站喎。1、2，跟住 what the 1、2、1、2、1、2、1、2、1、2、1、2、1、2、1、2。OK，等先，哦，即係隔多一格。點叫佢呢？唉，馬田，喂馬田，冇人應機嘅喂。我認佢啫。佢仲要 cut 埋線添，係咪博幹啊？妖，喂，咩事啊佢？快點，次次都係佢敗點，輸啦！輸晒啊係，total loss 啊！唉，啱啱先發現原來其中有一本書係我搜尋剔錯咗，係唔需要嘅，但係我已經買咗啦。咁你講出嚟有咩用呢？冇啊，發泄一下啫。哦，即係話俾我知你點白痴。係啊，出啊！你買咗本咩啊？歷史都頂，哦，真唔鋸啊！仲要成百幾200蚊㗎嘛本嘢。百幾200蚊咋？係咪好漏打啊？我覺得黐線，一講個炸字就好啦。哦，shit，nice，safe landing 啦，呢啲叫做死咗啊！係咪衰呢？最衰都係你。你肯定點解中文？點解本嘢中文我搞極嘅？乜嘢啊？譯數學變咗中文？唉，等陣，一 B，唉，等等。如果佢係咪白痴嚟㗎？算啦，你哋唔使講啦，我都知佢係嘅。魚死咗啊！唉，算啦，落去掘埋沙先上去啦。噔噔噔噔噔噔，奔跑。佢又同阿媽嗌交啦，話你知。等我話你知啊！死啦！
我都唔知自己想講啲咩，做乜死無啦講死。哦，左陽啊！我要 set spawn 啊！一嚿羊毛，用羊毛打死佢先。尾刀去睇下掉死嗰隻羊。等我用啲石油浸死隻羊先。嘿，搞掂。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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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冇咁快冇血啊？冇飢餓值啊？游水呢度有4個 Slime Trunk， 加埋嗰度3個，成7個 Slime Trunk。遲啲喺度喺地下度掘個大型嘅建築先。仲有300幾格啊！搞笑啊你！唉，死得！各位咁樣就我哋傾下偈啦，係啦。咁呢度冇數學堂㗎啦，係啦，爽皮。其實應該係話遲啲再算多，即係呢度每3個月呢就要算一次課嘅，因為係啦，呢度係3個月一個週期咁樣計嘅，所以呢，就係啦，咁樣呢，所以但是美國政府呢一科即係國民教育好煩。其實應該係美國國民教育，其實係算啦，我哋又要開始講啦。如果我唔知自己想講咩啊，條腰好痛啊，坐喺張床度用電腦搞到條腰斷。佢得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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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得。等陣先，高度限制我冇記錯嘅話，就應該係200幾。其實我哋唔應該咁魯莽就即刻。等陣先，我覺得因為有啲近地面，算我起咗一個環先。Hello。早晨。唉，好悶添而家。我都好悶啊！妖死咗！等陣先，等我睇下最大高度限制係幾多先。高度限制到咗，我聽到 fire 就痛啊！算啦，我去掘沙先。我係咪我話今次個速度好慢㗎嘛？我想做下啲普通 Minecraft 嘢先開始啲 mod 嗰啲。大家都見我而家做嘅嘢基本上都係貼近住係呢一個原本 Minecraft 出現嘅嘢，所以係啦。我而家主要其實係想要大量沙合作沙岩。喂，一齊玩寵物小精靈紅白啦！
咩嚟㗎？寵物小精靈紅白喺邊度玩啊？ Game Boy 頂你啦！做咩啊？你有咩？有啊。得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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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得。死啦！就嚟要去教堂啦。你信唔信神㗎？咩啊？你信唔信有神㗎？有神？係啊。你信唔信有㗎？即係你覺得人類信啦！咩啊？即係你覺得人唔信類啦係進化定係？等陣，等陣，等我校低啲聲先。好啦，你講得啦。即係你係覺得人類係進化 ouch， 即係羊可以將佢成個拋上天。你係咪講㗎？講你。係啊，哎呀頂啊！我死咗。即係你覺得人係自己進化定係神愛世人，所以唔知點樣啦。自己進化咯。你咁樣係違反神咯，我想講神係真係呢個世界咯，你唔可以咁樣講㗎。神創造咗人類咯，你又知？因為呢個係事實啊。所講笑，我都係邊個話俾你知啊？我都係無神學者嚟嘅，所以我都係唔信神嘅話，你知戇鳩。我嚟到呢度係咁俾人屌我，唔撚信神，仆街。哎呀，但我偏係唔信阿 Trigger。佢哋覺得比起科學嘅理論，覺得神係更加合理咯，就係咁啦。哦，J。因為佢哋覺得話佢話點解呢個世你話你界上間，你話你屋嗰個咩個校長係啊，爽啊！即係點講呢？佢哋覺得點解呢個世界啲嘢所有都會咁啱啱好，即係太陽同埋地球嘅距離點解會啱啱好孕育到生命？點解原子週期嗰啲係全部啱啱好？即係話邊有咁多巧合？點解呢個宇宙會創造？點解會有人類？呢啲除咗用神嚟去解釋之外，都冇嘢可以解釋到啦。但係呢，我就同佢講，呢個世界上任何嘢都有適性，即係適應性嘅。點樣適應性？即係一個佢會揾到一個合適嘅點嘅，即係譬如你將啲水倒落去一個位度，佢會揾一個自己停頓嘅點㗎嘛？明唔明啊？你明唔明我想表達咩意思啊？即係當一樣嘢不斷運作嘅時候，佢就會揾到自己一個適合嘅週期去運作。咁就係點解會有地球同埋太陽距離點解會啱啱好？跟住之後話唔通你係信人類係進化出嚟嘅？跟住之後點樣為之地球同埋太陽嘅距離啱啱好啊？因為點講呢？如果地球太近太陽嘅話呢，咁就會好熱，即係好似金星咁樣。如果太遠太陽嘅話，就好似火星咁樣太凍咯。咁地球啱啱好喺個適合點度，係可以啱啱好恆溫咯。哦，咁佢係，唉，算啦，冇嘢啦。但我都係唔信神嘅，因為我唔覺得有即係人都係唔係神都係生命體嚟㗎嘛。我唔覺得有樣生命體或者高級生命體比人類更高級嘅生命體係有咁嘅時間去管理咁多唔同生命體嘅命運同埋會遇到嘅嘢，所以我覺得收皮啦。命涼宮運春日。咪係命運係掌握喺自己手上嘅。好彩你唔信神啫，你信神啊會喊嘅。話時話 channel 呢度有冇人係信神嘅？即係覺得地球係神創造出嚟呢？哎呀，點解我頭先冇諗過嘅？
點解我唔問佢？咁神係邊個創造出嚟嘅？呢個都係一個好問題嚟嘅喎。咁神係邊個創造出嚟嘅？神由另外一個神創造，咁另外嗰個神係邊個創造出嚟嘅？女媧創造。頂你女媧創造西方嘅神啊！你戇鳩啊！啊！而家講緊西方，即係耶穌喎、女媧創造耶穌，你搞笑啊！女媧中國人生咗個西人出嚟啊！女媧做人咯，有冇聽過啊？廢柴。有咯，即係女媧失手錯咗個西方人出嚟，係啊，即係個鼻整唔小心整高咗，都有嘅。咁女媧有可能一時失手，咁都有可能，唔排除呢個可能性。耶穌咪係人，我都係咁話。咪係俾人釘十字架，咪係血肉之軀。頂我都shit！我都唔明點解耶穌釘十字架就俾釘十字架就偉大足咁多年，啲人打仗捐軀為國，成個人俾人炸開兩橛，都冇俾人咁樣，即係你明唔明我咩意思啊？即係耶穌咁樣俾人釘住隻手遊街咁樣，呢啲酷刑咁樣就已經可以流傳萬世咁樣，仲有個教係為屬於佢咁樣。但係啲人打仗，成個身體俾人炸開兩橛，都冇有一個教咁樣，你明唔明我咩意思啊？頂你明唔明啊？因為耶穌有功德咯。即係打其實耶穌係因乜出名㗎？佢點解要俾人釘十字架嘅？唔知啊，好似犯咗罪啩，唔知罪定係為世人贖罪咯，好似係。屌，日照啦。頂都係嗰句，我都唔明點解打仗唔係揾啲總統自己騙自己。哎呀，頂啊！我上咗去先死。算啦，我哋呢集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就死咗10幾20萬次，全部都跌死嘅。妖係咪白痴啊？加多啲嘢飛到周圍都係。唉，算啦，係咁多啦。咁各位就我要揾翻啲衫。其實我真係覺得你講嘢會窒下窒下咯。吹到我聽你好順咯。算啦，我諗我呢集應該差唔多完㗎啦。如果悶嘅話就諗。Sui ma se，咁就唔係我問題啦，係另外一個人問題。咁就搞笑呢？呢個係事實，所以呢，就唔好怪我啦。咁樣就好啦，我哋呢集嚟到呢度啦。咁各位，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但我都係想上去整埋個圓圈先。好啦，我哋呢一集 extend。其實我覺得個圓圈整大啲會靚啲，不過算。唉，等下就翻啦，你話咪衰啊？我夠翻咗。做正式咯要。唉。唉，唔傾啦，我瞓覺啦。哦，好啊，拜拜。拜拜。其實佢係個傻仔，呢樣嘢大家都知，係咪突然靜咗呢？我都覺。2、3，起埋個圓圈佢，呢集就完啦。因為我想起埋佢。
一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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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跟住呢度呢，就加多一格，跟住就一二，好嘢，爭嗰邊呢度一二，哇，爭啲跌落去，一二三，一二一一二一二一二一一二，搞掂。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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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我有可能遲啲會有人 off 住 cam。Oh crap！我會 off 住 cam，跟住走去掘衫度之類嗰啲有可能發生。但係主要而家就係咁啦。喂，我哋落去睇下個圓圈先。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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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搞掂。係啦，咁我哋呢一集第一個圓圈搞掂。我大約會想呢度係第一層圓圈，跟住嗰度係第二層圓圈。等等先，嗰度就係塔頂啦，冇得再起嘢。係啦，咁樣就應該會有幾層圓圈，或者近地少少，我會整多個圓圈。但我想比較想知道究竟個高度限制係幾多。等我上去睇下先。咁呢集應該拍咗30幾40分鐘都有可能，不過 who cares？都係嗰句啦，大家係支持啦，訂閱、讚好啦，呢啲都係支持我嘅方法啦。更加好嘅就係，我想你哋可以，我想你哋俾啲，仲起到㗎噃。咁點解呢度停咗嘅？因為個 frame 承受唔到咁高。可以幾高呢？好似係258㗎，冇記錯嘅話。總之呢度其實都已經啦，我打算，打算大約喺，等陣先，我擒到㗎。Oh crap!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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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erp！ 等陣先。我想撳 shift 掣，我想講撳 shift 掣係冇用㗎。得咗。Oh no！ 係啦，咁樣。即係大約呢個位，我有起個長少少嘅、大少少嘅圓形咁樣，我唔知啦。總之我哋想知我點樣起落去，就下一集再見啦。我會整靚呢個地方啦。200集，我諗我呢度會起有個城市咁樣嘅樣。好啦，我哋第5集嚟到呢度啦，各位，拜拜。